桃姐，喂，做乜今日咁好叫佢出嚟玩啊？你嗰啲咩 friend 嚟㗎？叫得你嚟咧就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嗱，你而家又仲單身，陣間係介紹個筍盤俾你識，等你以後都唔使咁 lonely 啊嘛。有幾筍先？陣間你咪知咯，行啦。嗱，阿龍點啊？你今日叫我出嚟做電燈膽，陪你個女神去遊山玩水，咁有咩着數俾我先？嗱，咪話我唔益你啦，我就幾鋪帶咗一個好似你咁嘅單身朋友出嚟，等你脱離黃老五行列。正唔正㗎？咁我未見過喎，不過聽呢鋪講咧，話佢個朋友咧都成日俾摩羅公司調去拍寫真嘅。寫真？咁咪好正？咁搞唔搞得掂咧，就睇你啦。切！我心水寶堅哥情聖喎，何況我一條3寸不爛之舌，有邊個異性可以走得出個五指山啊？陣間就睇你表現啦。誒，佢去到啦。Hello，呢個我朋友 Haley 啊。Haley 你好，我叫阿堅啊，堅個石堅個堅啊，拉住住。喂，阿龍啊，咁你陣間帶我哋去邊度玩啊？你上次咧就話想去泰國玩，不過攞唔到假，咁啊特登約嚟西貢咧去外島玩，等你哋咧好似去咗泰國咁。哇，咁好，咁我哋出發未啊？架船到噶啦，我哋俾佢去碼頭等啦，好唔好？好啊。上呢啲船去外島啊，着翻件救生衣安全啲嘛。件嘢咁大件，依家天時又咁熱，唔着啊？吓？你唔着救生衣啊？唔驚啊？我係真的漢子嚟噶嘛，歌由得你唱啦。人終須都要死一次。你真係好好笑。係啊，你覺得我好笑咧？Haley啊，我問你個問題啊，你知唔知咩動物咧係唔識高嘅咧？唔識咧，係龜苓膏啊！喂，我哋玩咗成日啦，時間都差唔多啦，係時候上船返西貢啦。好啊。今日風浪大，記得裝救生衣。我呢個人點搞㗎？我唔記得咗點搞。係好簡單啫。嗱，首先你後面打個交叉，跟住你見到呢個有個窿噶嘛，跟住你就喺前面往個結就得㗎啦。你啊，記得着件救生衣啊！你咁熟水性，萬一有咩事翻到屋企就靠呢件嘢。係啦係啦。喂，Haley啊，我問你啊，你知唔知點解咧坐船咧係唔可以講笑嘅咧？乜而家香港咁嚴嘅咩？梗係唔係啦！嗱，你知唔知啊？如果你坐船講笑嘅話咧，俾個海聽到，咁咪變咗海嘯咯，係嘛？喂，你着翻件救生衣啦，萬一真係有咩意外啊，真係唔講得笑噶啦。切！我頭先上船嘅時候啊，咪一樣係冇着，咪行得企得。你睇你哋啊，個個着到成個粽咁，核突到死。喂，我哋影相啦。嚟，一齊影一下一齊啊！我又影，我又影，我又影。喂，不如你揸機啊！
揸咪揸咯。喂，你浮下咁，係咪飲大咗啊？我似醉咩？你冇見過啊？有人耍醉拳啊？嗱，我啊識噶啦，我耍俾你睇啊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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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喂，睇住啊！哇！喂，先生你冇嘢嘛？小心啲啊你！哇 ，Uncle， 你有冇着救生衣？頭先架船兩邊搖啊，你跌咗落去點算啊？件救生衣又大又重。雖然件救生衣好大件，但有咩事跌咗落去都唔會浸親先啊嘛。係咯。着翻件衫啦 ，Uncle。你又唔識游水，跌咗落海就麻煩噶啦。阿 April 姐啊，我對呢個 uncle 咧真係冇興趣咧。唉，我下次再介紹個好啲嘅俾你識啦。冇啦啩？嗱，一到夏天，有唔少嘅市民都會出海去玩嘅喎。不過，如果忽略咗自身嘅安全，就好容易發生意外啦。Kevin 啊，最近有邊幾種意外係最常見㗎？其實就如剛才片段所見啦，好多市民都會約埋3、5知己出去外島觀光，但係佢哋乘搭海上交通工具嘅時候，好多時都忘記穿着救生衣嘅重要性。另外，曾經亦都有案件發生，一名遊客因為飲醉酒落海游水而發生意外，甚至遇溺。所以我希望喺度再提醒各位市民，如果飲咗酒，就要更加留意自己嘅自身安全，同埋盡量避免落海游水。Clement 啊，除咗遊客嘅自身安全，以我所知，唔同嘅水域亦都有航速限制區嘅喎。係啊 ，Kelvin， 為咗確保遊客有一個安全嘅水上遊樂環境，我哋水警會不定時喺海上面進行反超速嘅行動，以確保船隻喺航速限制區裏面唔會超速。咦，阿喬啊，前邊嗰隻藍白快艇咧，好似個速度咧好快啊！咁你試下用雷射槍睇下佢有冇超速。好啊，係超咗速㗎。哦，收到啊！咁我叫隻 PV12上前接佢。PV12 OP。前面藍白色船身遊艇，船主聽住停住。先生啊，留意翻啦，呢度係一個航速嘅限制區嚟嘅。咁啊，根據我哋頭先咧雷射槍嘅偵測咧，發現先生你頭先駕駛嘅船隻咧有超速嘅情況。麻煩先生你適時出示翻你嘅船牌、人牌同埋身份證俾我哋啊，唔該。船隻一旦超速，就有機會干犯咗香港法例第548章 F 商船規則第9條，所以大家必須要注意航速。咁全港有幾多個嘅航速限制區呢？以西貢為例，呢啲限制區又喺邊度呢？全港以5節航速為限嘅航速限制區，總共有22個。以西貢水域為例，總共有8個，包括一啲比較繁忙嘅水域，例如清水灣、白沙灣、橋咀以東對出海面。咁最後有咩可以提醒大家？最後我哋警方希望透過宣傳同埋教育，以提高市民喺海上安全嘅意識，例如穿着救生衣嘅重要性，同埋如何使用船上面嘅救生衣。除此之外，我哋都會加強執法，希望進一步改善海上嘅安全環境，同社區建立一個更完善、更安全嘅水上遊樂環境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哋 BOP 天堂鳥，我係 Gordon， 我係 Lincoln， 我係 Terry。夏天到啦，大家遊船河最好着翻件救生衣啦。同埋如果飲酒精飲品嘅話，就唔好落水啊，同埋揾朋友陪你。記得進行所有水上運動之前要做足熱身運動喎。大家一齊 enjoy 呢個生物啦！